Hello，大家好，歡迎再次收聽 King Kong 呢個頻道。咁今集錄得特別開心，因為之前呢，我第一次收到2位觀眾嘅留言。咁第一位網友喺 Threads 度留言話我把聲好催眠喎，即係好悶啦把聲。咁其實都係嘅，因為我真係冇拍 YouTube 嘅經驗啦，開頭。咁想清楚啲表達啲概念嘅時候呢，但係原來錄起音上嚟呢會甩甩咳咳，就 NG 好多次咁咯。咁另外我錄音嘅時候呢，通常都係我放工，即係清晨5、6點嘅時候錄嘅。咁啊，全家都瞓晒覺噶嘛嗰時，所以我就盡量溫柔啲把聲。咁所以聽起上嚟把聲會更加悶咁樣啦。咁我會改善下嘅。咁另外有一個網友呢，就喺我 YouTube channel 呢就留咗言，就問咗個好一針見血嘅問題。咁佢大約嘅意思就係嗰啲迎新優惠可能30、50磅啦，跟住嗰啲 reload offer 都係10磅、20磅。咁有冇啲可以賺多啲嘅方法㗎？答案梗係有啦。而點樣做得到呢？就係今集所開始講嘅內容，就係去到中階嘅 match betting 啦。嗱，初階嘅 match betting 就完全冇風險㗎。你做咗個 qualifying bet， 可能你蝕咗20-30p， 你攞咗啲 free bet 之後，跟住重複再做多次買一隊波贏，跟住再匿翻嗰隊波。咁啲 free bet 咧就一定會變翻現金噶啦，但係中間嘅 match betting 咧就有啲唔同啦，就係你買晒兩邊，一隊波贏，同時間嗰隊波唔贏，而你所付出嘅成本就譬如係20-30p 咁講啦，而個結果咧可能係一無所得，冇 free bet 過，但係同時亦都有可能咧，可能你會有20-30磅甚至更多嘅回報嘅。咁呢種模式咧，我都會概括佢係為match betting 嘅中階啦。好，咁我事不宜遲啦，我直入主題，就係今集嘅主角 Two Up Early Payout。Two Up 呢就泛指足球嘅領先2球啦。Early Payout 呢即係話領先咗2球之後呢，就即刻賠錢，無論場波最後嘅結果係點呢，總之你買嗰隊波領先咗2球之後呢，佢就立即賠錢嘅。其實我數埋咧都有10間8間 bookies 咧有提供呢種 Two Up Early Payout 嘅優惠嘅，而最有規模同埋賠率，我覺得都十分唔錯嘅呢，就係 Bet365 啦。Early Payout 呢種優惠呢，唔單止係應用喺足球嘅，其實仲有其他嘅運動嘅，好似 NBA 啦同埋掟飛鏢咁樣啦。呢個 NBA 呢喺英國又唔算十分流行啦，掟飛鏢亦又唔係成年都有嘅。而足球呢，除咗真係暑假嗰個零月冇之外呢，真係日日都有嘅。換言之，即係差唔多日日都可以做呢個 Two Up Early Payout 嘅 offer 啦。好，咁而家整場波做例子先。呢場波就係2025年1月嘅歐聯新嘅分組賽制嘅 PSG 巴黎對曼城啊。咁呢場波喺賽前某個時段喺 Bet365 嘅贏波賠率係 2.7。咁喺同一個時段呢，喺 Matchbook Zero 呢個呢嘅賠率係 2.79 嘅。好啦，就假設我去 Bet365 去買5磅曼城略 2.7 倍，同時間我去 Matchbook Zero， 佢個賠率係 2.79 嘛，咁我用呢個計數機就即係我要匿去 4.84。嗱，如果大家熟書嘅話呢，我而家就係 back 咗5磅曼城，匿咗 4.84 曼城。咁即係話，無論呢場波乜嘢賽果都好啦，我都會輸咗 16p 嘅。咁你就會問 King Kong， 喂，搞乜鬼啊？你點都要輸 16p， 咁你做嚟做乜鬼啊？嗱，冇錯嘅，正正常常一場波呢，無論咩結果呢，都係會輸 16p 嘅。不過因為有 bookies 會有呢個 Two Up Early Payout 呢，個結果就有可能唔同喎。好啦，究竟係點唔同呢？我就去睇翻嗰日嗰場波究竟踢成點先。咁場波上半場就打成0-0啦，但下半場開波5分鐘呢 Grealish 呢就已經入波，再3分鐘後 Erling Haaland 又入波，2-0，曼城領先。
不過之後呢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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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SG 連入4球啊，完場係4-2反勝呢個曼城。咁好啦，令人期待嘅事情喺呢場波度發生啦。當 Erling Haaland 喺53分鐘替曼城射入2-0嘅時候呢，Bet365 呢都係因為 two up early payout 啫，佢就會即刻派彩俾你噶啦。換言之，你嗰刻即刻已經賺到8.50p啦。但係其實最後場波呢係 PSG 反勝喎，所以你喺 Matchbook Zero 呢個住4.84p呢，你都係殺埋佢嘅喎。好啦，即係其實我喺 Bet365 買咗曼城呢，我就最期待呢佢係領先2球，因為領先2球之後呢，我就喺 Bet365 佢即刻賠錢俾我嘅。咁領先2球之後呢，我就跟住就希望 PSG 呢可以打和，甚至乎好似呢場咁樣反勝。咁就我連 Matchbook 個注都殺埋佢啦。咁我呢場波買晒兩邊，我嘅成本就係 16p。但係因為曼城一早領先2球，我喺 Bet365 就贏到8.5，跟住喺 Matchbook 呢殺埋去4.84。咁我兩邊都贏錢呢 total 原來我係贏咗13.34p啦。嗱，咁我哋而家諗翻轉頭，我買5磅曼城匿咗佢，我個成本咪就係 16p 咯。無論場波踢成點都好， PSG 贏2-1，曼城贏1-0、2-0，我都係要付出 16p。不過如果場波跟住我頭先所講嘅劇本咁樣走，曼城先領先2球，但係最後呢 PSG 呢追和，甚至乎係反勝嘅話呢，咁我就唔使輸個 16p 之餘呢，就反而贏咗13.34p啦。換句說話嚟講，即係我用咗 16p 去買曼城領先2球之後被追和，甚至係輸波呢個事情發生。咁如果冇發生到呢，我就輸咗 16p 啦。但係如果真係發生呢，即係我贏咗 13.34p 啦，即係我中晒兩邊嘅賠率呢係 84.375 倍啦。嗱，未完啊！咁如果我買20磅曼城，再呢 19.35 曼城，兩邊買晒，即係我成本係 0.65， 即係 65p 啦。咁如果曼城真係領先2球之下被追和，甚至輸埋呢，咁我哋殺晒 bookies 同埋 exchange 兩邊，咁我哋就 total 贏咗 53.35p 啦。咁亦都回應翻我之前答嗰位網友話，中階嘅 match betting 呢係可以揾多過20-40磅嗰啲 free bets 嘅。咁透過今集，我希望大家都理解到最基本 two up early payout 呢個玩法嘅邏輯。我相信都要講3-4集先至可以講得晒。咁容許我喺度賣個關子先，咁我下一集再講多啲詳細嘅情況俾大家聽。咁中意條片啊，都係例牌啦，請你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like 啦、share 啦，同埋有問題就留言俾我啦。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拜拜。